好啦，咁啊係咪幾經辛苦，都終於generate 翻個表出嚟啊 ！OK， 如果爸爸睇緊呢條片咧，我再講多次到底呢個表係點樣寫噶 ？OK， 好啦，題目講佢係 E minor 啊嘛，我哋總共要寫4款 chord 出嚟嘅，1 chord、2 chord、4 chord 同5 chord。咩意思咧？1 chord 即係代表我哋而家喺呢一個 scale 嘅第一粒音嗰度開始數 ，OK， 隔個音數 E minor 第一個音咪 E 咯，所以我哋咪 E 開始咯。咁 E 第二個音係咩啊 ？F 啊嘛，所以我哋咪喺 F 嗰度開始咯。咁然後我哋要4喎 ，E F 係咪 G 啊？梗唔係啦，你仲岌頭岌咩頭啊 ？E F G A 啊嘛，4 chord 就唔該喺個 A 嗰度開始啦，睇個 G 嗰度你就跌晒啲分嘅啦，下面嗰2行直接就蒸發嘅啲分就 OK。咁然後啦，我哋而家由5 chord 啊嘛，仲要個5 chord 啊嘛 ，E F G A B 咯，冇啊，再唔識數呢個英文字母，真係罰你每堂唱翻20次 A B C D E F G 先會出現啊嚇 OK。咁好啦，當你知道晒你由咩音開始數之後咧，你就隔個音要 E F G A B OK。然後啦，咁啊全部都夾一個啦，好啦，你寫晒出嚟啦。睇下呢個題目咧有啲特別嘅，OK。所以我哋變咗呢個表出嚟之後咧，你幫我喺最低嗰度幫我寫個世界 A、世界 B 同世界 C。哇，有啲料到喎，呢個叫世界啊！真係想送你翻幼稚園，唔係呢邊，寫喺呢度 ，OK， 寫喺呢度 A、B、C。世界 A、世界 B 同埋世界 C， 係 OK。好啦，呢個細嘅英文字母係用嚟做乜嘢嘅咧 ？OK， 好啦，呢個細嘅英文字母咧係用嚟代表到底佢問緊呢個 chord 裡面 OK， 一個 chord 有幾多個音組成啊？知唔知啊？一個 chord 有幾多個音組成啊？3個 OK。呢個世界 ABC 咧係代表到底佢哋邊粒音擺喺最低，即係 for example 啦。例如話，今日我數到個1 chord， 最低嗰粒音係 E 喎，咁我哋就對表啦 ，OK， 知道佢係1 chord 1，然後 E 擺最低，咁我哋就會叫佢做1 A，OK， 好啦，我睇完個 chord 見到佢係1 chord 喎，但係佢而家最低音嗰粒音係 G 喎，咁我哋就會叫佢做1 B， 好啦，嚟啦，難啲咯喎。好啦，如果今日我睇完啲之後發覺，佢係4 chord 喎，睇邊行先啊？4 chord， 佢 E 擺喺最低喎，咁我哋就叫佢做乜嘢啊？咩 C 啊？咩 chord 先？所以成個答案就會係4 C，OK， 唔係淨係答個 C 啊嚇 ，OK， 你要知道個 chord， 然後再話我知道喺邊個最低音，唔好再問多你一條，係咪真係識先？今日我睇到係個5 chord， 然之後度 D 音擺喺最低，咁所以呢個 chord 就會叫做5咩啊？有5 D 嘅咩？你英文字母有個 D 字咩？邊度見到啊？幻覺啊？5 B，OK， 5 chord 裡面度音 D 音擺最低，所以5 B，OK， 唔係5 D 啊 ，OK， 唔係5 D 啊，唔好寫埋晒啲咩1 G 1 B 啊，咩2 F 2 C 2 A 咁樣，唔知你做乜 ，OK？ 呢個世界英文字母係用嚟代表嗰個 chord 裡面邊個音最低音 ，OK？ 所以咧，你哋要數啦。好，佢話 C、B、A， 佢框住咗一抽音，咁你就每個音都同我數嚟數晒，今次要。